盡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，各有一把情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我唔係一時衝動啊！我真係覺得喺呢間 firm 咧，自己好似個垃圾桶咁樣啊！總之有咩垃圾就執落嚟，搞到我自我形象好低啊！咁喺個 court 又俾個官鬧，翻到嚟公司仲要俾老細捽。Michael 冇留你咩？你間公司嗰班男人咧，都唔知個腦係咪生咗去第二度噶？咁打得嘅女人啊，去邊度揾啊？喂，不如揾日咧，我同阿 Archie 約埋食飯，同你再傾啊！唉，我聽日仲要上庭啊！仲有邊單啊？我呢幾個禮拜淨係打過單啫嘛。冇心請人啊，就唔好玩人啦！俾親佢嗰啲咧，冇樣嘢好㗎，全部都豬頭骨嚟㗎。啊！我仲以為 Helen 做落會好啲添。喂，到你出手啦！我可以做啲咩啊？佢自己辭職㗎喎。點知係咪另有內情㗎？啊！你啲女人係咪天生諗嘢零舍複雜過你啲男人㗎啦？有邊個女人激親你啊？仲有邊個啊？來來去去都係得嗰個嘅啫。喂？嚇？咁佢依家有冇事啊？嗱，你過2日睇下點先好冇？如果你唔得閒嘅，咪我帶佢去咯。OK，好好。咁依家，喂？做咩啊？丁丁唔舒服啊？你個 friend 講啊，阻差辦公最高判2年，叫佢下次咪啦，冇人同啲警察過唔去啊！明白嘅，唔該晒，報道律師。客咩氣啊？叫我等得啦。喂，都係嗰句啫。嗱，總之你以後想揾詠春嘅，隨時揾我，隨時賜教。好，唔阻你啦，早唞下。喂，夏律師。報大咗，好蒲啊！夏律師啊，咁早嘅？
係啊，今日咧由中環行翻嚟，我第一次咧認認真真睇清楚條街有啲咩，個感覺真係好爽，好正。請問點解你唔 call 埋我一齊咧？中環行翻嚟嗰條街有咩好食，有咩抵買，我完全已經刮清楚㗎啦！你問我啊嘛？唉，唔好問，行開先。做咩啊？喂，幫我鏈啊！喂，我咧都想上嗰啲 mediation course。唔係啊嘛，我上咗一半㗎咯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要上嘅話，你預星期六由朝上到夜晚，咁就上夠40個我承鐘。認咧，當初我係因為佢份人工高，所以我先至俾佢吸引嘅。但係做落咗之後咧，發覺佢除咗人工高啲，其他嘢好似工時、快樂指數、老闆、同事，全部都係負值㗎。你講緊咩啊，姐姐？你明唔明我講咩啫？佢咪揾工你走咧？咪先？咁你咪要等4個月先可以即刻起身？係啊，要等翻成4萬蚊啊！4萬蚊俾到呢度幾多個月租啊？成8個月，即係證明咩啊？我多1分鐘都唔想留低啊！係，你而家係出翻啖氣啊！咁但係咁跟住點啊？我當你最後攞埋個調解員嘅我真係攞咗個調解員嘅牌，我都唔可以當佢做一份工嘛，我知。係咯。咁我又冇話唔做律師。其實我讀調解員都係諗住多一技傍身嘅咋，你知啊，官司又唔係成日有得打，調解員又唔係成日有得做，睇怕我都要揾份兼職先圍到皮啦。咩鬼啊？我食邊方？你手邊方？你冇嘅咩？即係咧，無論你開心唔開心咧，個腦都會彈呢首歌出嚟嘅。啊，今日仲有現場演奏添，你話請唔請？請。兩個早餐 A。好啊，唔該，唔該。其實想當年咧，我都有諗過讀翻個法律學位嘅。唉，不過老婆大一肚啊。而家咁啊，仲好啊。喂，成間律師樓啊，啲客都係靠我同佢揾翻嚟㗎咋。今次啊錯着遇到你，咁啊算係個客行運啊。冇話行唔行運㗎，因為可能咧對家如果覺得冇着數，最後都係告嘅啫。你唔好睇呢個客啦，講嘢大聲啊，個膽好細㗎咋，30幾歲人連手仔都未拖過啊，家下無端端冇咗份工，啊，仲要俾人告偷包咁嘅嘢喎，以後仲使出嚟行嘅，唉。其實老實講啊，呢啲 case 就算真係告咧，我覺得係好嘥納稅人錢。我都係咁同個客講，不過諗落佢真係好慘㗎。原本係供緊層樓，養緊架車，而家仲要揾筆錢翻嚟找條律師數，呢包奶啊真係貴啦，買個教訓啦。啊唔知阿布大狀，你可唔可以當幫下佢收順啲咁咧嚇？唔係委聘書寫幾多就幾多嘅咩？啊你唔知規矩咧，我唔怪你。話晒你都入行冇耐啊，其實收費嘅嘢咧好有彈性嘅。唔通個客到時唔夠錢俾你，你告佢啊？斬佢啊？講緊8000蚊啫。計埋我哋律師樓條數唔止8000嘅，我已經冇乜賺佢㗎啦。你咪當咗我好心咯。咁啊，反正我哋日後仲有機會合作啊。呢單案如果再開庭審，控方不提證據起訴嘅話，咁啊即係唔使打。到時你最多咪就去法庭坐咪走得收得工啦嚇！啊，跟住我仲有幾單案想揾你打嘅喎。
思，我有啲事要走先，你慢慢啦。阿布大壯啊，咁即係點啊？冇所謂啊。OK，一於咁話，一於咁話。唔該，老細。多謝62蚊啦。等等啊！喂，阿哥哥仔啊，我哋唔收毫子嘅喎。剩翻1蚊，八達通嘟咗佢啊！ESCC 103/2016劉錦江。法官閣下，如果被告願意簽保守行為，控方會就控罪不提證據起訴。被告，你願唔願意簽保守行為？願意啊！控罪展理於2016年12月13日喺灣仔莊士敦道300號利德商業中心11樓一間叫 Bonus Company 公司嘅茶水間，偷咗一包屬於黃小玉嘅200毫升人奶，干犯咗香港法例第210章盜竊條例嘅第6條。控罪詳情：2016年12月13日，受害人黃小玉喺放工嘅時候，發覺自己較早前喺茶水間雪櫃嘅一包人奶唔見咗。事發第2日，受害人收到一個匿名短信，承認係拎咗包奶嚟飲，仲問係咩牌子，喺邊度可以買得返。受害人決定報警，公司喺翻查閉路電視影像之後拘捕被告。被告喺警戒下承認短信係由佢發出，同時承認自己係未得受害人同意之下拎咗包奶嚟飲。被告，你同唔同意案情？同意啊！法官閣下，控方決定不提證據起訴被告人。本席宣判控罪撤銷，被告人無罪釋放，但係需要簽保守行為12個月，不留案底，只簽1000蚊。呢1000蚊你唔需要繳交，但喺未來12個月，你不能干犯盜竊罪，否則呢1000蚊你唔單止要俾，就新犯嘅控罪，你將會被起訴。被告人明唔明白？明啊！真係唔該晒，真係唔該晒。不過你下次揾隻行遠啲啦，喺嗰度食啊，唔可以嗰度屙啊嘛，唔係監咗你坐啊！我見過鬼仲唔怕咩？係唔該晒你啊，鐘先生。咁都要多謝布大狀啦，話晒都係佢幫你同控方講掂數㗎。我以前咧真係估下布大狀唔到啊，即係平時見佢咧10下10下，今次真係有呢啲料到嚇。唔該晒。即係不枉我咧賣咗前妻，即執翻身彩，呢白皮嘢咧真係抵使。唔該晒你哋，唔該晒。我趕時間啦，走先嚇。去邊啊？我帶埋你啊！路啊！我問你，個客唔係俾唔起錢，點解你要撳我價？如果唔係我介紹個客俾你，你連呢5000蚊都冇啊！話我撳你價，我家係塞錢落你袋咋？呢啲叫江湖規矩，邊個大狀唔係靠律師樓出糧俾佢㗎？同我拗數，你邊位啊？今日同個師爺反咗台，下單生意啊凍過水啦。個客明明俾8個，佢仲撳我價，分得5撇俾我，你話興唔興啦？頭先喺茶餐廳見到有一幕都幾震撼。
有冇帶渠先生嘅第三副嚟替換啊？哦，唔該，麻煩你出去先啦，姑娘要做嘢。想問下病人平時嘅起居飲食係邊個睇住佢嘅？應該有個鐘點幫佢㗎。咁即係話兩位唔係同佢一齊住嘅係嘛？我哋係佢朋友。咁佢屋企人咧？全部喺晒外國。佢而家嘅情況係咪好差？嗱，之前都同你哋講過啦，其實病人嘅年紀都唔細㗎啦，佢有糖尿病，平時仲要枕住打針添，一個唔小心咧，好容易有併發症嘅。如果平時喺屋企有人照顧佢嘅起居飲食咧，就比較放心啲啦。咁佢可以幾時出院咧？呢個就係等佢食翻嘢先得啦。我諗呢幾日暫時都要吊住營養液先。唔該，姑娘。師傅，我係占士啊，我攞阿 John 嚟睇你啊。師傅啊，我係阿 John 啊。唔該晒，等我嚟啊！唔該晒嚇。哎呀，整到污糟邋遢。哎呀，老爺你做乜嘢啊？我行開陣啊，咁都唔得嘅，真係好煩啊！我真係冇你咁長命啊，馬手啊，我死得比你早添啊！喂，你個 motor，唔該。過兩日試下揾到阿 Raymond 喺英國嘅電話先。咩 Raymond 啊？係師傅個仔咯 ，Benson 啊 ，Benson 咧？有年我去英國，師傅叫我順手攞啲嘢過去俾個仔，咁得啦。你有佢地址，咁我可以揾到佢電話號碼啦。地址唔同咗啦，個電話都改埋啦。過兩日等師傅清醒啲，問清楚佢咯。我係話時話啦，你怕冇仔送終啊？你驚我冇啊？定你驚你自己冇啊？而家女人揦埋都唔興生仔嘅。咁啊，要問翻個男人至知啦。你又唔結婚，又唔生仔，又唔拍拖，你唔寂寞嘅咩？你唔係問緊你自己咩？細丁，每個男人都好似狗公咁，最後咧都要隻狗乸陪過世。你唔俾隻狗乸死得早過隻狗公咁，你睇師傅幾凄涼就知啦。或者你叫我咩話？你咩？唔該，你以後唔好再叫我做細丁啦。咁啲海友叫我做大丁，我唔介意嘅喎。我介意啊！我同你加埋都幾乎成100歲啦，仲大丁細丁咁，你肉唔肉麻？咁當年啊，係班大仙幫我哋改噶嘛。係 Pansy 啊！果然係上心喎。咁大眼雞喪禮嗰日啦，你唔好扮晒酷咁啦。我冇你咁多情啊，得未啊？其實我都估唔到咁多個裡面，大眼街係最先走嗰個。佢原先諗住約我食飯，仲以為20年冇見，大家可以聚一聚。不過如果唔係大眼雞嘅話，今日又唔會咁人齊。不過呢，我諗佢上咗天堂之後，佢都應該係最嘈、最百厭嗰個。你仲好似以前咁樣，唔多中意出聲。不過呢，我有件開心事，我想你第一個知道嘅。咩事？我下個月結婚啦。你冇諗住恭喜我啊？定係諗住問我嫁幾多次啊？唔係，恭喜你，恭喜你。多謝你。咁你幾時輪到你啊？仲有樣嘢唔知道你知唔知㗎？其實當年我同阿大丁分開係因為你。大丁冇同你講過咩？
我帶咗啦。我小姐咧話約咗你喎。得啦，入房傾。我知，我唔應該冇約你就上嚟，但係呢件事真係唔方便喺電話度講啊。明㗎啦，有咩方便得過直接踩上嚟就即刻有人招呼你啊？你聽我講完先至嬲都未遲㗎。好啊，咁你嗰件唔方便喺電話講嘅嘢係咩事啊？我想搬翻嚟住。搬翻去邊度住啊？麥提頓。好明顯，個客上證人台俾嘅口供同受害人嘅口供完全係兩回事。個客堅持係受害人溝佢冧佢，仲話自己冇主動掂過個受害人，咁就更加唔好講話非禮啦。嗰晚嘅事，大家當冇發生過，好冇？乜你哋做律師嘅咁容易將有發生過嘅事當冇發生過嘅咩 ？OK， 就當嗰晚係我一時心軟陪咗你上樓。咁你今日又想我用乜嘢嘅理由嚟到招呼你咧？如果爹哋知道我哋分咗居，佢一定受唔到呢個打擊㗎。咁我可以點幫你？早排醫生話爹哋有 cancer。如果爹哋知道我哋分咗居，佢一定受唔到呢個打擊㗎。咁我可以點幫你？早排醫生話爹哋有 cancer。我覺得個官未必掰晒個客講嘅嘢。不過有幾點咧係控方都解釋唔到嘅。第一，點解受害人要隔咗2日先至去報警？第二，套戲成2個鐘咁長，點解受害人？哦，你哋傾住先。你哋覺唔覺得咧，師傅今日有啲心不在焉啊？我又唔覺喎，佢成日都同一時間諗幾廿樣嘢㗎。不過今次好似話佢大狀入咗醫院。早2日嘅事啦。咁今朝嗰個女人邊個嚟㗎？講到喊晒咁喎，師傅仲遞晒紙巾俾佢咯喎。咁如果有大 case 我又唔拘啊，咁即係我哋又有嘢做咋？唔多似係客。你又知？師傅好少有啲咁嘅客㗎。你又想講咩啊？會唔會係師傅嗰啲？唔好成日亂諗嘢啦，記住。阿飛啊，其實你嗰份見案陳詞咧，我睇過㗎啦 ，OK 㗎，冇問題啊，照咁樣去啦。仲有乜嘢？你而家係大律師嚟㗎啦，唔係學緊師啊，唔好樣樣都依賴我至得㗎。但係單 case 仲有個 issue 未解決。仲有咩咧？個客想投訴主控官拉布，令到佢俾多咗訟費，要求控方賠償。係邊個官審啊？姓澤嘅暫委裁判官 Simon Chuck。哦，我記得啦，你講過嘅。可能個官係暫委啦，咁個主控係老油條，咁個官咪唔敢講咁多嘢咯。其實就算邊個拉布都好，個官係有責任提醒佢嘅。咁我真係幫唔幫佢投訴好啊？下個星期就見案陳詞㗎咯。阿姐，你阿飛會點啊？話唔定個官會判你個客無罪兼唔使俾堂費，咁有一天都光晒咯。同律師樓嗰邊商量下，解釋俾個客聽，等單案判咗先，然後再決定有冇需要控方俾埋辯方嘅訟費。好。阿姐，你覺得醫院打傷人嘅控方俾晒口供未啊？呢2日咧都仲有個沙展錄緊口供，但係我尋日就去過醫院。原本就揾到個病人肯做我哋辯方嘅證人嘅，不過乜嘢咧？你兩個仲喺度啊？佢今日情況差咗啊！你哋俾佢唞下，下次再嚟啦。師傅，咁我哋出翻去先啦。所以我成日都同你講㗎，打刑事咧好多變數，其中一個變數咧就係證人，你應該趁佢仲講得嘢嘅時候咧，同佢攞咗口供先。依家唯有求神拜佛，個老人家撐得住咯。冇橋啦咩？咁快就求神拜佛？
你俾多10年我啊，師傅，到時咧老豆我都冇面俾。呢招咧我就喺我仔嗰度學嘅，遲咗少少去接佢啫嘛，即刻成個背脊得住我。係喎，又到月尾啦喎，又要做湊仔工啦喎。我今日都係翻屋企自己刨花路算。佢阿媽又同我調咗時間。今日個慢煮澳洲羊膠好靚，我發達咗。哦，係啊，識唔識羊㗎？我 OK 㗎。煮出嚟大概4成素，加埋乾葱香草汁，唔單止唔酥，仲甘香過牛扒㗎。你話事啦 ，Jamie。咁照舊幫你要杯 Motor Company。好啊。呢位先生咧？我一樣得啦，唔該。好啊，多謝晒兩位。呢排小仔喺 High Court 撞到你嘅，呢度忙得滯，行唔開啊？都唔係，下個月有單 before 摘官嘅。不過見今日得閒，咪落嚟幫下手。做嘢先，慢慢坐。好啊。師傅啊，我頭先有冇聽錯？佢話下個月有單 before 摘官，咁即係佢係律師嚟嘅。咁佢嚟呢度係兼職啊？咩兼職啊？佢係呢度嘅老闆嚟㗎。Jamie 咧本身係大律師嚟嘅，但係佢係中意煮嘢食，咪開間餐廳嚟玩下咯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煮嘢食。唔知我幾時又好似佢咁本事，可以開間餐廳玩下咧？做耐咗你就知㗎啦。大律師呢行咧，咩人都有㗎，你都唔簡單㗎，有政府高官都唔做。咁我都冇後悔依家入行嘅，咁咪最多咪勤啲揾奶粉錢咯。你睇下，下個月佢滿2歲啦。做咩張相喊住影嘅？我嗰次我遲咗去接佢，佢阿媽咪特登 send 呢張相俾我，話我知個仔喊緊咯。其實個仔好掛住我嘅，我都已經特登搬近啲佢哋㗎啦。咁咪好咯，住近啲，有咩事大家有個照應啊嘛。咪在佢阿媽唔係咁諗咧，好似失驚無神話我知個仔唔舒服，連我去見下佢都唔方便，上去睇佢又唔得。如果係咁嘅，第二日你向法庭申請個仔撫養權嗰陣，可以將呢件事講俾個法官知，做個參考。有關係嘅咩？梗係有關係啦。而家你個仔係暫時同你嘅分居太太住，你係有權去探個仔嘅，但係佢唔俾着你係個官，你會唔會將個撫養權判俾佢啊？慢慢。唔該。師傅咧就幫唔到你啲乜嘢，不過好似今晚咁食餐飯剩下，好過喺屋企對住啲花牛啊！連我啲屋企嘢都要師傅你擔心埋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唔俾師傅都悶悶地，好想揾人陪下食餐飯咩 Hello Vanessa。Hi Jamie。呢個 Ophelia、Charles 同埋 Daniel。Hello。呢邊。我特登過嚟偷師嘅，學下你點做老闆啊嘛。大家交流下啫。係。阿錢。我記得 Vanessa 係食素嘅，你哋唔係啊？嗬。咁可以試下今日嘅慢煮澳洲羊餃。Thank you。咁多位，你哋慢慢啦，師傅幫你埋咗張單，咁我哋走先啦。多謝范大哥。哦，唔使客氣。我走先啦。師傅啊，多謝你聽我呻咗成晚。誒喺呢度啊！個仔揾咗佢好多日㗎啦，梗係上次喺我架車留低㗎啦。俾佢知道我揾翻咧，一定開心死佢。
如果再有機會，想唔想再做爸爸？哇！師傅你好犀利啊！一問就問咗一個咁腰心腰肺嘅問題。你有權保持緘默嘅。我好想再做爸爸㗎，不過連我自己都唔知自己會唔會再結婚。係咧，咁師傅你咧，有冇諗住組織返個家庭啊 ？Sorry。喂？請問係咪范小宇先生啊？我係，你邊位啊？我哋呢度係西區醫院打嚟嘅。你太太頭先喺餐廳食下飯，突然間急性食物過敏，送咗嚟我哋度。媽，我都話自己唔記得帶藥落，都唔關阿莊事。佢今日有啲，阿莊到咗啦，你使唔使同佢傾兩句？媽咪啊，係。伯伯，你幾多樓啊？我去女病房嗰層樓啊。哦，係8樓啊？哦，唔該晒喎。唔使。到啦，你伯伯。到啦。哦，唔該晒。唔使。瑞丁，你點話呢層啊？我搭錯 lift，得唔得？師傅，師傅。誒 ，John、James。終於到啦！佢成個晏晝啊，問你幾時到啊？唔該晒姑娘，唔該。師傅啊，今日精神好多喎。係咪嚟接我出院啊？好，陣間問下醫生先。係師傅啊，我同阿 John 都揾唔到 Benson， 阿 Benson 嘅英國電話係咪改咗啊？做咩嚟通知佢？或者咁啦，你唞一唞個半月先，我同 James 陪你翻英國。我喺康維道有間屋㗎。我唔翻英國，你哋唔使擔心我。我喺嗰邊都係一個人生活。我唔擔心，師傅一向都識得照顧自己㗎啦，嗬。係啊，我跟師傅學師嗰陣啊，師傅煮個飯俾我食㗎，好好食㗎。你唔講我爭啲唔記得。我記得師傅最拿手嘅咧就係煮薑葱粉絲炒蟹。英國咧買唔到靚粉絲，煮唔翻香港嘅水準。師傅你記唔記得啊？我煮個飯俾你食㗎。記得，我仲記得我太太話：好啦，我以後可以收得工，唔使做啦。喂，師傅你唔啱喎，我都係你徒弟，你未煮過飯俾我食嘅。師傅嘅徒弟我冇煮過飯俾你食。喂，你一開係咁依興熱啲嘢，就當煮過飯俾我食啊？咩係咁依興熱啊？我用鑊鏟炒㗎，明火煮㗎。師傅啊，你知唔知阿莊最叻咩啊？扮鵪鶉。咁講咩意思啊？由於啊追女仔到而家見官咧，都係唔聲咧，突然之間就嚇你一驚。呢啲係師傅教落嘅，永遠唔好俾對家知道你下一步想點。上堂唔聽書啊！講真啦，翻到嚟香港真係好唔同。嗰邊咧靜英英，開咗個電視都冇用，個電視都唔識同你講嘢嘅。我咁梗係香港好啦，起碼有我同阿 John 同佢打橋牌啊嘛，嗬？咁除咗打橋牌，仲可以行下山添。山都好行嘅，梗係打橋牌㗎啦。你哋唔知道有盲人啤牌嘅咩？我話樣樣嘢都可以賴低，唯獨是咧呢副盲鬼啤牌啊，就唔可以。我晨早啊將佢放定喺個手提行李度。哦，咁啱啦！阿 John 平時咧就冇乜嗜好，又冇乜細藝，又唔拍拖喎，得閒同師傅打下橋牌。我遲啲 join 你哋啊嚇！
啊，師傅啊，佢咧豎起隻手指公啊，話好喎。你派事啊認咗佢啦，我陪師傅冇問題啊。之但係我嘅私人時間點打法啊，唔使你教 ，OK？ 法官閣下，被告係名副其實嘅大話精。所謂嘅兩性關係專家，其實係方便佢用大話嚟欺騙法庭嘅。而事實上，案中嘅受害人喺事發當日，佢係入戲院睇戲，而唔係識男人。但係個唔好彩，坐喺佢隔離嘅係一隻色狼。案中嘅受害人因為基於怕醜，即使係俾人多次非禮，佢都唔敢大聲嗌出嚟，只能夠係結實雙腿，堅持睇埋套戲落去。如果案中第一證人楊小姐真係有俾我當事人非禮，第一，點解佢唔大聲嗌非禮？第二，點解唔即刻換位坐開，仲要睇到完場？第三，點解要隔2日先至報警？原因只得一個，就係非禮根本冇發生過。本席認為控方第一證人係一位誠實嘅人，佢所作嘅供詞係可靠嘅。嗱，本案嘅爭議點有2個。第一，究竟被告有冇非禮到控方第一證人 PW1 小姐呢？第二 ，PW1 喺當場同埋之後嘅反應，假如被告係有非禮到 PW1 小姐，點解佢當場同埋事後會有個咁唔尋常嘅反應呢？包括佢仍然坐喺戲院座位，直接睇到完場；包括佢冇通知到戲院職員佢俾人非禮，同埋隔咗2日先至報警。證人，點解你當時唔大聲嗌非禮呢？因為其實由細到大，我都係比較細膽同埋怕事嘅。其實我試過喺地鐵站俾人非禮過幾次，都唔夠膽出聲。我驚如果我一嗌嘅話，佢哋會唔認非禮過我，因為我激嬲咗佢哋。咁根據戲院當日嘅記錄，嗰場戲只係賣出咗18張飛，戲院仲有40個座位冇人坐。點解你唔走開去第2個座位坐呢？我有諗過㗎，但係我驚我調咗位之後，佢會跟住我嘛。咁點解你要等2日先報警？因為我驚報咗警之後又唔知會點樣。咁我翻屋企諗咗2日，先夠膽話俾媽咪聽。媽咪就叫我一定要報警咯。俾人非禮嗰個仲驚青過非禮人嗰個，呢種心態唔難理解。好多非禮案甚至乎係強姦案，都因為受害者佢怕難為情，佢怕俾人知道，甚至乎佢唔敢企出嚟作證，所以令到犯案者可以逍遙法外。今次嘅被告榮禮仁，好明顯因為見到 PW1 一個人，所以埋佢身，繼而發覺 PW1 就算俾人冒犯都唔敢出聲，所以得寸進尺。因此，我認為被告嘅口供係唔可信。綜合以上嘅原因，本席裁定被告猥褻侵犯罪名成立。今個星期5上晝9點半判刑。我冇非禮佢啊！被告一方面聲稱自己係兩性關係嘅專家，而另一方面喺公眾場合作出一啲侵犯女性嘅行為。喺自辯嘅時候，不單止毫無悔意，而且就不停咁吹噓自己係幾咁了解女性。喺考慮到被告今次係初犯，而且犯案對象並唔係自己學生，同時事件對受害人並未構成嚴重嘅傷害，所以判決被告入獄2個星期。控辯雙方各自支付自己一方嘅堂費。我冇做過，點解我要坐監啊？嗰啲堂費我一個仙都唔會俾㗎。被告聽住，呢度唔輪到你主場，我先至係法官。你有咩要求嘅話，由你個律師向我提出。同佢講啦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想繼續申請保釋，以等候上訴。保釋條件可唔可以同之前一樣？繼續以現金5000蚊擔保，每星期去警署報到2次。被告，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至於訟費方面，法官閣下，辯方律師，訟費方面交幾多唔喺呢度討論嘅喎。我明白嘅，法官閣下。
我嘅意思係，辯方雖然輸咗呢場官司，負責翻自己嘅訟費係好應該嘅事，只不過唔應該係全部由辯方負責。辯方律師，頭先你有冇聽清楚我所講？我話控辯雙方各自支付自己嘅堂費，我冇要求你加埋控方嗰份咯。我明白嘅，法官閣下。之但係，就算係俾自己嗰份，都唔應該係全部。咁剩低嗰啲邊個幫辯方交？控方咯。你有？呢單官司之所以打咗咁耐，完全係因為我嘅 learned partner 曾大律師嘅獨門引導證人作供手法，拖得就拖，不斷重複問埋一啲同案情無關嘅問題，所以辯方認為控方係需要負責承擔辯方部分嘅訟費。法官閣，我出道打官司嘅時候，相信我個 learning partner 都仲係入緊片，夠膽批評一個比佢多30年打官司嘅前輩，我真係不得不寫一個服字。主控官啊，你有啲咩想講嘅話，不如你直接啲啦。如果唔係陣間辯方律師又話你喺度拖得就拖，兜圈㗎啦。咁係因為法官閣下冇理由贏咗場波，輸波嗰隊走去捧杯㗎嘛？我都未開聲。要求辯方咧係支付控方所有嘅堂費，依家辯方就先發制人，有咩理由咁惡啊？咁主控官，你而家係咪有啲乜嘢意見提出，想法庭考慮嘅？控方希望法官閣下考慮由辯方支付所有嘅堂費，理由好簡單，因為辯方輸咗呢場官司。本席需要時間去考慮控辯雙方嘅申請，聽朝11點再開庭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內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，來真的溫馨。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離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回望去，有個無可替代身影。如何運用？上車啊！翻上車啊！有冇放手啊？唔放！非禮啊！佢老婆告佢非禮喎，你信咩？但係大律師公會會唔會紀律聆訊佢啊？嗱，話佢有損大律師嘅形象。阿姚大狀啊，我提議選過另外一個 Champions Head，我提名賈大狀，想換人啊嘛。好啊，大家投票表決。